第二題佢係一個 MI 嚟嘅，咁首先我哋 A 問係一個比較常規嘅一個整 MI 嘅一個步驟啦。呢個 step one，step two 嘅話就係假設佢係成立嘅。step three 咧，咁其實就係一到 K 加一啦，前 K 項係直接用呢個 PK 嘅。由佢最後一項咧，佢係一加二加三加到 K 加一嘅，咁佢其實就係用等差數列就變成呢個嘢啦。咁我哋再最後就係將呢兩個通分啦，咁就好順利咁出咗嚟㗎啦。呢一題嘅話，大多數人都可以攞滿嘅。然後再到呢個 B 問，B 問嘅話，我哋先將二分之一提出嚟，咁佢係一加二咁加到50啦，然後再係呢個一加二加到呢個51嘅，最後係一個一加二加到100。好，咁佢係好明顯佢係1到100啦，咁再減去呢個1到49。我哋將呢個將呢個咁代入 A 問嘅公式啦，咁佢就係200除呢個101，再減去呢個98除呢個50嘅。我哋簡單咁 simplify 一下就係可以得到睇下㗎，50分之51嘅。好，呢個就係第二題。